大家好啊！今日就要翻嚟補測呢隻彈丸絲袖啊！咁有啲人就會叫佢子彈絲袖啦，或者炮彈絲袖嘅。咁就有個綠色嘅 logo 啦，個發射器，咁就再加埋咯長拉條，咁就對啲拉條發射器用開嗰啲人就好友善嘅。咁始終好耐冇出過長拉條啦，但係個發射器嘅順度就同龍達差唔多嘅啫，係啦。咁就唔好預期呢一批好順啦。咁好個發射器就講完，係啦。咁個隻陀螺啦，咁就係 UX 嘅 expand blade 嚟嘅。咁你見到表面上就 UX 嘅結構嚟嘅，咁但係有咩唔同呢？咁拆開咗啦，咁就你見到得兩件嘅啫。咁因為佢就係將攻擊環同輪盤一體化啦，咁就去令到有更多嘅機密可以出現嘅。係啦，咁始終 UX 都主打機密居多，係啦。咁就軸心就 H 底啦，冇乜嘢好講噶啦。咁大家好中意用啦。咁今次就厚咗嘅嗰個卡個順位，咁就令到佢可以咬嗰個輪盤咬得好啲啦。咁就難爆啲咯。咁都係好用嘅。係啦，咁就嗰個攻擊環係點嘅呢？咁就彈丸絲袖啊，咁佢就上面有3枚印啦，咁下面就一個圓形，咁佢係想點嘅呢？咁打下嘅時候，佢就係俾受攻擊就會分身，咁分咗做2個部分嘅，咁就一個部分就係子彈啦，咁呢嚿嘢就係攞嚟扣發射器用啦，咁同埋佢有3枚印啦，一個平底啦，咁可以有個彈弓嘅，咁就分身嗰個先會突翻出嚟啦，冇 extreme dash 嗰個 gear 啦，咁就可以冇咁易暴走啊！咁同埋嗰個軸尖都係一般嘅粗幼嘅啫，咁冇話去到好粗，咁所以佢暴走嘅情況應該唔會好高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呢嚿嘢就主要都係攞嚟干預對手用嘅啦，咁最重要都係本體嚟嘅咧啫。咁本體就係一個唔可以發射嘅東西啦，咁就佢係一個圓形，咁所以係防禦用嘅。咁同埋最後獲勝都係靠個本體嘅啫。咁佢今次嘅爆發就只有呢個抽續爆啦，係啦。咁所以配 H 底都應該幾屈下噶啦。咁就磅個重先。係啦，咁個重量咁首先係呢個係啦。子彈啦，就32.7嘅，係有32.7嘅。咁個本體啦就28.6。咁你再加埋個軸心就係啦，軸心就2.6嘅。咁加埋會等於幾多呢？係啦，就31.1嘅。咁其實兩邊呢，係啦，兩邊咧都差唔多嘅。咁其實裝落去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咁你就咁即係噏翻落去呢個位，跟住再右轉佢就得啦。但係通常會好鬆嘅，咁就成隻原裝嘅重量就63.8嘅，咁都好重啊。咁暫時都未有啲機可以重到咁嘅程度啊，係啦，你就算話帝王咁都重唔到嚟呢個位噶啦。咁隻子彈今次就個原裝表現點呢？因為始終以前啲分身機都係娛樂用居多嘅啫，咁今次會唔會勁啲呢？咁好，我哋而家即刻去實測一下。
啦，對戰完翻嚟啦，咁我哋就講啲感想先。咁呢隻獅就我覺得係近排最勁嘅一隻嚟嘅，係啦，近排最勁嘅一隻嚟嘅。咁尤其原裝就更加係咁講啦。咁點解會咁呢？咁首先 H 底就支撐咗成隻陀螺啦，咁本身非常之好啦，嗰個即係底盤嘅質素。咁尤其佢今次加厚咗，再加上獅就本身隻嘢咁重呢， H 底簡直係做到一個好好嘅支撐㗎。係啦，咁所以都非常之好用㗎啦，咁 H 底。咁同埋即係大家嘅印象中，可能分身機都係啲比較偏向娛樂性質嘅東西多啲啦。咁你攞去實戰，基本上都係乜輸法都有嗰種嚟嘅。咁但係點解會今次可以做到咁嘅成績呢？咁就首先要講下佢高低差先啦。咁其實佢子彈嘅鐵嘅部分呢，係打唔中本體嘅金屬部分嘅。你見係因為佢哋明顯有個高低差啦。咁而普通嘅陀螺啦，亦都係即係我呢隻60高度嘅陀螺呢，亦都同本體係差唔多高度嘅。咁呢個子彈就勁啦呢下。咁因為佢無論點佢都係打中個輪盤，係啦，所以你見係有試過將棍直接劏爆咗嘅。係啦，就係因為呢個原因。咁就至於你話天 Q 呢，其實呢樣嘢都降低咗嘅，因為以前就咁打落去就直接 Q 咗噶嘛。咁但係今次就佢只有真係如果個本體喺肚側邊，或者個子彈真係好大力咁樣先可以直接將個本體打走嘅。咁你平時想 Q 個本體都要即係個子彈冇乜力，或者即係已經停咗，跟住個本體呢個撞到佢，跟住俾佢阻住晒，咁先至會死嘅啫。咁情況就有啲似以前重新鳳凰嗰個甩咗個裝甲，跟住就要留喺個牆度，即係個盤度做障礙物噶嘛。跟住有機會棘死人，亦都有機會棘死自己噶嘛。咁就係呢個咁嘅概念嚟嘅。係啦，咁同埋佢真係要講一句啦，咁就即係子彈加本體本身就咁樣60幾 gram 啦，咁你拆開30幾咁都係打得嘅。咁始終你淨係要即係其他陀螺呢，你淨係要打甩佢呢，都已經要嘥咗啲力水噶啦。咁嘅時候呢，你本體仲要咁遠呢，有個子彈喺度干擾呢，咁你重量又唔係話爭咁遠，得個10零 gram 咁，都有機會轉唔贏個本體㗎。好似鯊魚咁樣，咪冇轉贏過咯。左龍又係啦，咁棍呢啲真係超級持久機先有機會轉贏佢咁滯啦。係啦，只要冇個子彈喺度，即係只要有個子彈喺度干擾嘅話，咁就是這樣子咯。咁都講一講佢個爆發問題啦。咁我呢隻就唔知係咪因為我抽速唔高啦，咁所以就爆發問題就唔太嚴重嘅，暫時咁都只係呢個位嘅啫，咁應該都可以用多一排。咁但係我見喺 Flash 嘅朋友仔都已經係成塊爆發，甚至甩咗出嚟都有啊。咁就真係只可以話 TT 喺呢次嘅品質控制上都真係令人感到無奈啊。係啦，真係令人感到無奈。喺呢啲風頭火勢下仲要咁易損耗，就對各位玩家真係不太友善咯，我只可以咁講。係啦，咁順便講下 UX 嘅優點同缺點啦。咁佢優點就佢即係除咗機密多之外，就係輪盤一體化呢樣嘢啊。咁就以前嘅輪盤，你就算幾緊都好，都少不免會有虛位。係啦，少不免會有虛位嘅。咁嘅時候，其實對持久力啊、穩定性有一定嘅影響嘅。但係今次係用螺絲直接上死咗啊！咁上死咗就變咗佢係個穩定性係好，即係增加咗啦。咁亦都冇咁大嘅晃動嘅。係啦，咁亦都係因為咁啦。你可能即係嚟緊嘅 UX Expand Blade 啦，咁嚟緊7、8月應該都有2隻噶啦。咁同埋而家喺美版嗰邊咪出咗隻牛嘅，咁亦都相同道理噶啦。咁佢就個穩定性會高啲嘅。咁就如果有43至45 gram 嘅話呢，咁隻牛冇啦，當然咁都應該係唔錯嘅。
除非佢形狀真係好差或者真係好快咁樣呢。咁就但係個缺點亦都喺呢度啦。咁佢因為佢係一個 simple join 嘅卡位嚟嘅啫，咁就變咗你根本就只可以靠個軸心個卡位去，即係嗰個粗卡位去食住呢個 simple join 嘅啫。因為佢始終冇得 high 輪盤爆，咁就只有抽底爆，咁就變咗佢今次點都有做啲削弱噶啦。咁就變咗佢裝 FB 啊，跟住 UN 啊呢啲就好快爆啊。咁就得 H 啊呢啲後卡位就好啲啦。咁但係呢隻師就適唔適宜主動攻呢？咁都要再試一試嘅。咁但係暫時後卡扣嗰啲底就除咗 H 同埋 M 之外，都係啲比較主動追擊型嘅軸心居多嘅。咁就變咗佢嗰個改造性就比較低啦。係啦，咁嚟緊嘅 UX Expand Blade 應該全部都有呢回事嘅。係啦，不過如果你係一隻攻得起嘅陀螺呢，咁你基本上你只要有43至45 gram， 即係等於一般陀螺個攻擊環加輪盤，再配個口卡位嘅軸心咧，應該都好勁噶啦喺現實環境中。咁所以 UX Expand Blade 就係一個咁嘅情況啦。咁我覺得都應該會有好多唔同嘅gimmick，好似雙回轉啊，跟住呢個彈簧緩衝攻擊啊，呢啲都會走出嚟噶啦。咁就期待下官方會有啲咩新搞作啦。咁好，我哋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